唉，薇姨，你好啊，講緊去邊度啊？我趕住去鵝靈坊。哦，今日禮拜四，鵝靈坊有講座。哦，有啲咩講座啊？好似啲中醫師啊、牙醫啊咁，同我哋啲老人咧，講有關話牙醫嘅保護啊，同埋呢個牙科嘅保護啊，同埋呢個中醫嘅濕疹啊呢啲咯。哦，哇，都好多嘢學喎，係咪？心臟啊，應該點預防啊嗰啲。哦，除咗講座，仲有啲咩玩㗎？奧靈坊？佢有乒乓波啦，有呢個藝術班啦。有象棋啊呢類啦，係。另外咧，鵝靈坊咧安排個員工咧，專門為我哋啲老人剪髮。你最中意玩乜嘢啊？喺鵝靈坊最中意參與咩活動啊？最中意聽講座，各方面嘅講座。係。第二個咧就1:15咧，就一齊喺鵝靈坊帶我哋做運動。哦。因為多啲人有人帶住，多啲人咧做運動咧係好啲嘅。係啦，同埋你嗰度都我見你參與得好密喎，係咪？都好多朋友喺度啊。因為鵝靈坊嗰啲領導同埋員工個個都咁熱情。我一入鵝靈坊嘅門口咧，個個由微姨唔係微姨同微姐，你又嚟啦嘛，歡迎又咩，真係好熱情，好似一家人咁。去到鵝靈坊以後咧，都認識好多大家同齡啊，或者高啲低啲嘅朋友都一齊喺嗰度練得開心好多，好過一個人喺屋企練咯。鵝靈坊咧嚟為我哋服務啊，同我哋講座多數都係講中文。哦。個別嘅講國語聽唔到啊，或者英文聽唔到，佢都派員工同佢哋翻譯。哦，咁啊係，咁啊其他嗰啲社區中心都係講英文啊嘛，聽唔明㗎啦。多數都係講英文嘅多咯。係，咁你最想喺奧靈坊咁啊，會有啲咩建議啊？一個禮拜咧多活動1-2日咯，即係豐富一下我哋嘅知識同埋我哋嘅生活咯。希望各方面嘅善長賢翁咧，就多啲支持鵝靈坊嘅資金咯。好啦，真係唔阻你啦嚇，你可以再。因為我有趕時間去。好啦。呢個鵝靈坊，一陣間又過鐘又。啊，你真係好啦，好，拜拜。唔係第一次教啲長者啦，咁但係我發覺你呢邊嘅長者咧好精靈啊，即係手指嘅活動咧就係好好咯。咁因為其實我哋用手指嘅時候咧，腦袋都會喺度喐動緊噶嘛，對於老人家訓練咧其實係非常之好。因為你最初咧嚟做藝術班嘅時候咧，成日都話自己唔識畫嘢啊，唔識藝術。就係乜嘢都唔識，咁家即係好熱嚟有興趣咁樣，咁就俾你睇咯，影咗相咁啊俾你睇咯。佢哋點講啊？好叻！咁你聽到覺得點啊？梗係開心啦！林老師你咁叻喎，係咪？從來嗰時都未試過畫畫啊，未試過呢啲㗎嘛，真係俾自己試驗好啲咯，係咪啊？可以學下嘢，多咗自信啦。係啊，對自己作品好有興趣喎。漸進嘅程度咧，要慢慢嚟。咁咧就過去開始咗2年到啦，咁就同嘉怡一齊嘅合作，幫助長者，特別喺乒乓球嘅裏邊做一啲嘅運動。咁咧我就覺得如果長者係可以喐動嘅話咧，盡量能夠有一啲嘅運動俾佢喐啦，係對佢身心靈都係一個健康嗰個發展嘅。你覺得點啊？都好好玩喎！打咗330萬，係同阿黃爺合拍㗎咋，第呢度打咗嘅。咁嚟呢度打有咩好處啊？近咯，我呢度，可以行過嚟又係好近住嘅。如果奧靈坊開多幾日會唔會好啲啊？梗係好啲，如果多啲台咁，你唔使嚟
好耐至打一次啊。